啊，哇，好多唔同類型嘅 sales 咁樣嘅，直至到咧我幾年前咧就接觸到數字貨幣，咁我就跟咗阿火哥咧就學一啲數字貨幣，即係包括一啲比特幣啊、以太幣嗰啲，係啦，咁就跟住佢咧就係學咗好多嘢嘅，以前咧我哋開一班咧有450人開咧，即係教比特幣嘅。教比特幣好多人上堂嘅你，其實呢個項目咧，我哋係呢一個4個月、5個月之前咧，5、6個月之前開始接觸嘅，咁我自己咧本身咧係11月入會嘅，係啦，直至到咧我係12月頭到個附近咧，就正式咧就問阿火哥，咦話做得好唔好啊咁樣，佢話做得幾好喎咁樣，咁所以我哋1月中咧就上咗廈門。睇咗之後咧，我發覺咦有得做喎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先至咧開始做呢一個業務咁樣啦。咁我哋咧本身咧公司嚟講咧，就係一間叫做奧林健康生活啦，專注健康生活品質提升嘅公司。咁咧結合咗一啲奧運嘅精神同埋科學嘅健康管理，透過咧多元化嘅產品及服務咧，推動用戶實現健康嘅目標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公司咧好多專利產品嘅喎，咁我哋咧其實好多公司咧都好少有代言人嘅，但係 Only Life 咧好特別，佢就專揾一啲咧就係一啲即係世界冠軍嘅金牌即係一啲代言人啦。包括咧呢一個咧就係奧運啦，世界級嘅足球頂尖嘅選手，有冇人唔識佢㗎？我相信應該都好多人識啦，我咁嘅年紀。中間一個咧李宗偉啦，李宗偉，但係相信大家都認識下李宗偉啦，另外亦都有個攀石頂尖嘅選手啦，叫鄧麗娟，國家隊嘅呢個係，李宗偉其實咧就揾佢做代言咧，都有略略我哋都了解咗，公司揾咗佢哋咧淨係試部機咧都試咗個幾兩個月喎，冇事咧先至簽到，同埋咧。簽嘅時候咧，我哋咧都係揾馬來西亞政府咧，都要俾佢岌頭咧先簽到嘅。所以咧，我哋如果係部機令到李宗偉有事咧，其實咧係賠錢俾馬來西亞政府嘅。個個人都知阿李宗偉㗎啦，係咪？不過成日都輸俾阿林丹啫嘛，阿林丹成日都贏佢嘅。我有睇㗎，睇電視㗎，成日都輸㗎。不過咧都 OK 嘅，我哋揾佢做代言咧，唔係淨係做紙板公仔喎，因為咧簽佢嘅時候咧，佢係必須要出席我哋嘅所有活動，係現形嘅，即係真身現形嘅，唔係淨係攞個肖像權嘅，咁樣啦。呢個咧就係佢嘅簽約儀式。我有個朋友咧，原來識佢阿哥嘅，好得意嘅，同埋咧，佢之前咧前幾年咧係有嗰個鼻癌嘅，就退咗役㗎啦，咁咧就我哋揾咗佢做代言啦，呢啲係佢嘅簽約儀式啦。OK， 咁咧呢度咧有段片，可以播俾你睇，係啦。其實咧最緊要咧睇完段片咧，其實最尾咧係講幾句嘅啫，最貴就係嗰幾句嘅啫，大家聽住咯喎。成日都上電視嘅，以前瘦咗好多，係啊，即係嗰啲鼻癌成日做嗰啲電療化療，哇瘦得幾緊要真係我以為，唔知咩事。佢又踩我哋嘅腳機喎，好舒服啦睇住咯喎，最貴嗰幾句，我用過真的好啊，你知唔知啊？哇幾犀利真係！你諗下，如果劉德華話我用過呢粒腳機真的好，你話係咪好多人用啊？係咪？即係咧公司俾錢佢咧，梗係有理由嘅，係咪？同埋我哋咧都係揾一啲冠軍級嘅人馬做代言。其中咧，我哋奧運啦，一個世界足球頂尖嘅選手啦，呢啲咧我哋就唔講啦，因為咧大家奧運都知啦，其實佢嗰個即係個排名咧，其實咧
係僅次於以前咧係呢個朗拿度啊、朗拿甸奴啊、C 朗啊同埋美斯嘅嚇，咁啊好出名啊！咁其實咧主要係咩咧？佢個仔用咗我哋嗰部眼機之後咧，發覺好，咁咧就從而咧就揾咗奧雲做咗個代言嘅。咁呢度咧會有講少少。其實呢個咧已經係新年嗰時揾咗佢做一個代言㗎啦嚇。OK， 係啦，係啦。咁主要咧佢就揾咗佢做代言啦。我想講少少咧，因為佢個仔咧成日咧都係睇嗰啲手機啊、打機啊嗰啲咁樣，咁所以咧就人哋俾咗個眼機佢試用，用咗之後咧佢個仔覺得好好喎咁樣。咁啊揾咗奧雲去做代言，咁啊好難得啦，即係揾到佢講咗幾句。咁我哋都有咧一個叫鄧麗娟嘅攀石級嘅攀岩頂尖嘅選手啦。咁咧亦都係攞銀牌嘅。咁啊真係好快喎，講緊係幾秒啫喎，哇幾快幾犀利，全部都係嗰啲世界級嘅選手啊，講緊係0.0幾秒㗎咋。嗰個速度啊，係講緊金牌用銀牌嘅差別，好犀利。咁我哋咧亦都揾咗佢做代言，我哋嗰部新大嗰部新嘅機啦。OK， 嚇 ，OK。就係啦，新年嘅時候我哋即係推出呢一個咁嘅video 啦，咁樣揾咗佢做代言。OK， 幾好嘅呢個。咁其實我哋嚟講咧，本身咧。你要諗下喎，我哋本身咧係真係一間咧全球咧嘅等級嘅公司嚟嘅，唔係普通一般細公司啊！以前咧我哋同人哋合作嗰啲公司係好鬼細間嘅，而家咧我哋嗰間公司咧係一個跨國性嘅公司嚟嘅。我哋咧新加坡咧會有個總部啦，我都去過。咁啊有廈門嘅雲端總部啦，印尼、香港、馬來西亞、泰國，全部係實體嘅公司嚟嘅，唔係虛擬嘅。咁啊，甚至乎廈門嗰度咧係超過咧就係3萬尺嘅。咁啊嚟緊即將落地咧有好多個國家啦非常之多。咁啊呢度咧我哋係一個新加坡嘅新加坡嘅公司，我去過㗎啦都幾靚嘅，幾靚，即係講緊2年前嘅事嚟嘅，係啦，全部落地嘅寫字樓公司咁啊好多嗱，仲有 iMac 機俾你入單啦。中間有啲台啦，咁啊，另外仲有有個 CS 喺呢度喎，可以排隊買嘢嘅喎，阿 Ray 有冇去過？未去過。後面呢度咧有隻水機嘅，我哋有 Only Line 水機嘅，香港未出。跟住有啲會議室，嗱呢個犀利啦，專利牆啊！我去過影過相，每一塊都有獨立嘅專利 number 嘅。跟住我哋呢度仲有一個會場啦，可以坐到過百人嘅會場。係啦，新加坡嘅總部，咁我去過嘅呢個非常好，咁咧去過咧都覺得哇，間公司真係有料到喎咁樣。咁啊，另外咧我哋亦都咧喺呢個中國區咧買咗一個廈門嘅寫字樓，就29樓，全層買晒，1,500萬裝修，壓咗4000萬人民幣俾北京政府，而家申請緊一個直銷牌照，哇，好難攞啊，係咪先？嗱，據我所知咧，10間咧喺年尾咧有機會會入圍攞到嗰個即係個證，即係攞到個直銷牌照。據我所知我哋係其中一間攞到直銷牌照。咁啊，呢個咧係我哋廈門嘅一個寫字樓，係啦，好靚。咁啊，亦都係咧廈門寫字樓咧，亦都係揾咗咧係呢個蘋果電腦嗰個設計師嚟幫我哋公司設計嘅。呢度係咪好科幻啊？係咪好靚啊？係嘛？我去過，哇咁犀利嘅，仲有2個 Iron Man 喎，限量版嘅 Iron Man 喎，唔係 A 貨嗰啲。咁啊有得俾你試啊，吹風機啊、腳機啊，咁啊佢有啲禮品嗰啲送，即係有可以買嘅，好多禮品嘅嗰度。咁啊呢度咧好似嗰啲蘋果店咁樣嘅。咁啊呢度有個會議室啦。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大型嘅會議室，呢個犀利啦，呢個可以坐超過100人嘅。
咁我哋嚟緊咧8月咧，8月12、13、14號咧，亦都會有一個大型發佈會，不過我唔知係咪呢度啦。OK， 咁我哋咧其實咧做咗幾個月之後咧，我哋由開始1月18號開始做咧，做咗個零2個月，公司咧覺得我哋做嗰個業績非常之好，咁咧就話咧不如喺香港開公司啦咁樣。咁我係咪真㗎咁樣？咁我真係珍珠都冇咁真喎，直頭咧喺呢一個 Plaza 88荃灣如心酒店隔離，就直頭咧有個公司嘅寫字樓。就即係已經有啦，不過咧就冇得俾你試機嘅喺度，真係寫字樓嚟嘅佢話。咁我就問佢：喂，其實你又唔俾人試機，又整間寫字樓搞乜鬼咁樣？佢話公司咧其實咧有一個更加大嘅佈局。咩佈局咧？因為咧香港咧係一個金融國際嘅都會。佢話咧嚟緊咧佢會做一個叫 Only Payment 嘅嘢，即係咧佢直頭做埋金融嘅嘢啊，即係做啲卡啊嗰啲咁嘅嘢喎。咁所以咧喺香港落戶咧就有咁嘅優勢。咁我哋咧喺開張之後咧，咁一路啲業務一路去啦。咁我哋另外咧亦都有大版嘅辦事處啦，聽講話買嘅另外我哋咧其實咧我做嘅時候咧，其實咧1月10零號嘅時候咧，佢個專利嘅數目咧只係167張專利嘅啫。而家咧大家有冇睇到啊？幾多張啊？864張專利喎，好犀利喎！即係話間公司唔係淨係做腳機咁簡單喎，係一間科技公司嚟喎。同埋咧，我哋嗰啲貨咧係可以全球付運到143個國家唔係淨係香港。咁咧單月嘅營業額咧接近4億港紙喎，一個2年嘅公司，哇可以做到幾億嘅生意。你諗下，可想而知嗰個規模幾大啊？係嘛？即係唔係淨係一間公司咁啫？咁同埋咧，我哋咧亦都有新加坡有啲專利場啦，頭先講咗馬來西亞亦都有啲專利場啦。我嘗試去過咧，影嗰啲相啊，每張專利證書個 number 都唔同嘅。即係如果有機會咧，你哋可以去睇睇。我哋其實咧而家主打咧比較即係賣得比較即係出眾啲咧，就我哋咧有一個叫做咧 P90 泰克磁兆能儀智慧人體理療儀，其實係咩嚟㗎？原來咧話脈衝電磁場向細胞提供有益嘅增進健康嘅電磁頻率，啟動細胞，增加氧氣吸收，增強機體自己嗰個自愈能力，以達至最佳嘅身體狀況咁樣。即係話咧，俾啲能量細胞，令到佢自己好翻啊，自己甦醒翻，自己醒翻。你有個強大嘅自愈能力就得㗎啦咁樣。咁所以呢部機咧係即係效果非常好啦咁樣。咁同埋咧，我哋咧早排咧都問過，喂 P90係咩嚟㗎咁樣？原來咧佢哋會有一個科研團隊咧去揾出咧嗰2種頻率咧點樣輸入人體咧係最有效嘅。咁嗰個晶片嚟講咧，其實咧係已經咧設計咗3年嘅研發㗎啦。經歷咗3年嘅研發週期啦，亦都獲得最高歐盟嘅認證。我哋嗰個本身嗰個技術嚟講咧，就係呢個瑞典嘅研發啦，德國嘅工廠設計啦，同埋咧日本嘅晶片。咁咧，但係咧組裝咧就喺國內喎。你知唔知如果呢部機喺瑞典生產，大家知唔知要幾多錢啊？我估應該要超過3萬蚊一部啦，係咪啊？因為貴啊嘛，係咪先？貴啊嘛。咁佢好聰明啦，設計咗啲嘢咧就貨控落去國內組裝，國內組裝平啊嘛，世界工廠啊嘛，所以部機嚟講咧可以做到咧價錢咧 P90咧可以去到咧1萬蚊以下都得喎，係嘛？即係唔會太貴。我記得咧，我以前10年前踩過呢啲咁嘅機咧，一部機要10萬蚊一部，仲要冇乜感受嘅，係嗰啲咩微電池嘅。咩理工科學咩理工大學研發而家嚟講咧啲價錢咧真係平到1萬蚊樓下都有啦即係咁亦都係攞咗專利啦，864張專利證書。咁就另外咧，其實我部機嚟講咧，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咧，我哋係用一個叫雙重能量嘅即係功能倍增，即係話我哋嘅機嚟講咧係會由泰克磁同埋脈衝電磁場2種嘅頻率咧
係輸入人體嘅，唔係淨係單頻。以前咧嗰啲機咧單頻嘅啫。有冇睇過啲手機啊？咩1G、2G、3G、4G、5G 啊？係咪？而家我哋都好少用2G 電話啦，係咪？都用5G 或者6G 啦，嚟緊都6G 啦。所以咧，如果用機嚟講咧，梗係用啲最新嘅科技嗰啲機啦，係咪？有啲朋友咧買3、4部機好舊㗎啦嗰啲，我話你買一部夠㗎啦，你嗰啲全部抌晒啦，因為新即係啲科技係新啊嘛，係咪先？咁脈衝咧就犀利啦！脈衝電磁場究竟係咩由來咧？原來咧美國太空總署咧試過咧發射嗰啲太空人咧上太空，發現咧佢大量食補充品，仍然都有骨質疏鬆、肌肉萎縮、容易疲倦同埋血液咧凝住唔好啊！咁咧就發現咧原來咧太空總署1969年發現咧點樣恢復翻嗰啲太空人嘅健康咧，佢就咧發現咧用一個叫做脈衝電磁場療法，簡稱叫 PMF 咧，俾翻嗰啲咧太空人，發現咧俾翻佢之後咧，全部好翻晒，全部好翻晒。有冇試過咧？睇新聞咧，嗰啲太空人上咗太空咧，哇！成頭白髮即係生晒，老咗好多啊，又老咗好多問題啊！咁咧原來咧呢種咁嘅技術咧係1969年已經係有啦，脈衝電磁場，脈衝電磁場咁樣咧就60年歷史㗎啦，亦都有好多文獻咧已經係即係你上網自己都查咗好多嘢㗎啦咁咧原來咧脈衝呢一種咁嘅即係能量咧，原來咧簡稱叫 PMF 啦。嗱佢係好犀利喎，促進咧呢個組織創傷咗嘅修復同埋再生嘅喎，可以另外咧亦都有咧治療骨質疏鬆症啊，治療呢個神經系統，包括呢個腦中風同埋帕金遜老人痴呆症，有冇聽過？身邊有冇啲朋友手震嗰啲啊？手震嗰啲其實咧有機會咧都可能係一啲即係嗰啲帕金遜老人痴呆症。我試過有個朋友咧，佢真係咧嚟試咗機嘅，試咗機咧佢就即係個情況就好轉啲啦，好轉啲咁另外咧，我哋咧原來咧 PM 咧對眼部嗰個疾病嘅治療咧，亦都有好多好處嘅，包括咧就係咧修復眼嘅組織同埋損傷咗嘅地方咧，甚至乎發炎嘅地方都得。我哋部眼機咧全球首創嘅，用緊嗰啲眼機全球首創，我哋有個低頻嘅 PMF， 隔離咧有個晶片咧，一帶咗落去咧，佢會即係打入個眼球咧，令到你嗰啲譬如話係嗰啲發炎嘅地方啊。嗰啲咩近視、遠視啊、老花啊、白內障啊、黃斑病變啊、視網膜脫落嗰啲咧，都可以有嗰個明顯嘅改善。咁我哋咧有個朋友咧曾經試過嗰個眼機啊，佢本身有眼疾㗎啦，咁嚟到試咗之後咧，哇！佢試完之後咧，點解望嘢清咗咁多嘅？本身佢都有眼疾㗎啦，哇！咁咧夜晚翻咗屋企瞓覺咧，起身第日咧。嗰啲眼嗰啲膿啊喺嗰度流晒出嚟喎，跟住再望翻之後咧，哇清咗咁多嘅咁樣，咁咧就即刻買咗2個翻去，一個自己自用，一個咧就做生意咁樣嘅，非常之好用。咁另外咧亦都有啲咧治療骨骼關節炎啦，咁好好啦。我自己呢隻腳咧都好翻好多啦，因為之前咧我行咧係冇力嘅，冇力，亦都係睇過好多醫生啊，食過好多補充品咧，都係唔得。但係我用咗嗰件5次到，哇掂啊！真係咧，完全咧唔痛之餘咧，仲好有力添大家有冇啲關於膝頭啊、腳嗰啲有啲問題嗰啲㗎？有冇㗎？有啊，舉手有啦。我自己真係用咗幾次到就即刻見效啦，已經好。另外咧亦都有啦 ，PMF 咧能夠修復骨嘅缺損，促進咧骨嘅細胞再生同埋整合喎治療呢個脫髮同埋咧令到促進毛囊再生係啦，哇！原來呢啲咧原來冇頭髮嗰啲都可以令到佢激活翻咧生翻頭髮喎，幾犀利啊！即係咧我哋有啲朋友咧講緊咧係咩咧？講緊咧係淨係搞個頭啊都要10幾20萬啊，即係出去做一個治療啊10幾20萬。原來 PM 咧能夠可以促進毛囊再生嘅。亦都有啲咧就係糖尿病啊、併發症啊嗰啲啦，改善微循環啦，促進血管再生啦，預防及心腦血管疾病啦。最尾嚟講犀利啦呢個，大家聽啊，
促進癌細胞失去活性同埋壞死喎，犀利啦呢個咁啊，因為我哋而家咧有一個朋友咧係 cancer 第4期㗎啦，期4期㗎啦，咁啊睇落都好精神，咁啊已經係末期嘅 cancer 病人啦，但係都睇落好精神。佢都用咩方法都即係用晒。我哋買咗部機，竟然買咗部機就大機，踩咗大概2個零禮拜到啦，再覆診，由500幾度嘅癌症指數跌到落去得200幾喎，咁樣落緊喎，哇！真係有個喜訊啊，天大喜訊，非常之犀利，係啦，咁啊亦都好多，即係我哋好多見證啦，因為今日我就冇咁多相俾你睇咁樣。咁咧就我哋除咗呢個機嚟講咧，即係頭先嗰幾樣嘅 PMF， 即係令到個身體會回復翻正常啦。另外我哋咧呢部機咧亦都可以令到佢咧係可以減到磅嘅，係啦。我哋有啲朋友咧講唔講又似我一試咗之後咧2個禮拜，女士咧條腰靚咗好多，佢話自己講嘅，即係嗰啲點講我都唔。佢話自己馬甲線都出埋嚟，佢話咁犀利嘅嗰個咪咪係咪？即係都有把年紀啦。佢話俾好多錢去減肥都減唔到，竟然咧坐咗2個禮拜，佢話我講個秘密俾你聽啊！我瘦咗又靚咗又 fit 咗啊咁樣。佢自己講話好似馬甲線都出埋嚟添，犀利啦真係，係咪？啊有啲人咧真係減極都減唔到，用呢部機可以減到喎，係嘛？天大喜訊即係原來踩腳咧都踩出咗個美來。咁我哋咧以前咧 PMF 嗰啲機咧，其實咧原來咧好鬼大部嘅，咁咧就成個人攝落去。咁咧我哋咧聽佢講啦，喺美國嗰邊咧，如果你要做一次咁嘅療程咧，150蚊至100蚊美金一次嘅，部機好大部嘅。啱啱有個朋友咧 send 咗部機俾我睇，哇好大部嘅，收好貴收好貴。而家嚟講咧唔使啦，我哋設計嗰個晶片就咁放落部機嗰度咧已經得啦，係咪先？可以入到屋企，10000零蚊都唔使，係咪天大喜訊啊？我哋過往咧以前咧嗰啲水壺電話好大部嘅，記唔記得啊？好大部。而家呢啲智能電話，20年前你有冇諗過啲電話咁細部，又可以做視像，乜鬼都做得嘅，係咪？咁啊梗係啦，如果你買嘢，梗係咪買最新嘅嘢啊？所以咧而家呢部機咧真係好細部。咁我哋咧原來咧踩腳咧。要即係踩落去咧，原來我哋細胞咧都要充電嘅，大家認唔認同啊？大家都認同啊嗬？我咧就踩咗真係差唔多幾個月啦，我發覺咧我自己越踩越精神啦，瞓幾個鐘頭都唔覺得攰嘅，一起身就起身啦，真係完全唔同晒。以前咧哇好攰啊，成日哎呀唔好想起身啦咁樣，而家瞓幾個鐘啊，一話起身即刻起身，咁樣喎，好犀利。咁同埋咧，我哋咁樣啊，部腳機咧，腳機啦，係咪先？即係 PMF 放落個腳，即係有個晶片放落腳機。你有冇聽過可以用隻手去叉電㗎？我未聽過啦。即係咧，我哋部腳機咧係有理由嘅。點解會設計個晶片喺個腳機咧？原來咧，我哋腳嗰度咧有好多穴位嘅，有好多穴位嘅。如果你踩落去咧，嗰啲能量咧係會直接透過你嗰個經絡咧衝入去你全身嘅，令到你嗰個經絡咧打通晒，同埋血管咧可以打通嘅。咁好犀利！我有個朋友咧踩3次咧血管嗰個血壓由190度跌到130度，幾年都搞唔掂啊！咁踩幾次血壓即時降到130幾度。佢帶咗3個朋友嚟，全部買晒大機，犀唔犀利啊？真係犀利！佢淨係佢講個見證都犀利啦，好犀利！咁嗱呢度咧其實就唔係我講嘅，睇住咯喎，原來咧人體超過39.9度咧，癌細胞係可以會死亡嘅。我哋部機嚟講踩下咧個身係咪暖咗啊？咁無形中咧唔敢講啦，即係癌細胞會令到即係會死亡嘅。仲有提高溫度加呢個促進血液循環咧，加埋排走嗰啲老舊廢物咧，等於唔會生病喎，係嘛？即係用踩機都可以令到你生病嗰啲機率都少啲喎，咁樣咯，咁呢啲我唔講啦，因為咧太多即係 PMF 咧都攞咗，即係對FDA 對呢個 PMF
嘅功效已經確認咗啦。咩確認呢？難愈合嘅骨折可以搞掂，失禁同埋肌肉刺激，非融合性嘅高風險嘅頸椎融合，同埋咧焦慮啊、抑鬱同焦慮症都搞得掂喎。即係個情緒病咧 ，PEMF 係可以治療到嘅。我有個朋友咧真係犀利，佢有拖延症嘅。佢話我踩咗個零禮拜機咧，我冇咗個拖延症喎。即係一個係大概60零歲嘅人，我話拖延症都係病嚟嘅咩？佢話係啊，醫生判咗係個拖延症嚟㗎。佢話：哇呢部機犀利啦咁樣，可以令到我拖延症好翻喎咁樣，得意喎。焦慮、抑鬱都得喎，呢度講幾犀利啊！腦癌都有啊，腦癌啊，你睇下你有冇啲朋友腦癌啊？咁啊，我哋部機嚟講咧，亦都經歷咗2年啦、3年，即係3年嘅研發啦，2年嘅銷售啦。我哋部機咧，所有證書咧都差唔多攞晒啦。最緊要嗰個 C 同埋 CE 同埋 CB 咧係攞埋添嘅。最難攞嘅 C 同埋 CB 攞咗嚇，因為我之前咧有個朋友咧喺美國咧係讀電子工程嘅，佢係幫軍方做嘢嘅，美軍做嘢嘅。佢話你部機有冇 CE 同 CB 證書咁樣？我話有啊咁樣。咁佢咧就話：哇！你就犀利啦！呢張證書一定要嘅。歐盟一定要有呢2張，係最難攞嘅，我哋都攞埋啦，犀唔犀利啊？犀利啦證書嚟講非常多啦OK 咁啊，呢度咧其實就我哋會有個 video 啦，俾你望一望啦。證書咧任你睇，呢度我哋有啲證書任你睇，唔驚你唔睇最怕你唔睇啫，其實就哇真係多，我哋去過㗎啦呢度專利證書 OK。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買咗一部機之後咧，其實我哋可以全球咧143個國家可以發貨啦。咁我問阿Brian：喂，哇！我話邊一度地方寄唔到啊？佢話：你邊度地方寄唔到？你話俾我聽，我同公司講會寄過去。咁我非洲咧，非洲一早寄咗啦，咁樣點解咧？我上一次去廈門幾得意啊！哇！點解有啲黑人喺度圍住我哋啲貨係咁影相嘅？即係我哋俗稱叫黑猩猩，嗰啲黑猩猩喺度圍住，喺度影我啲貨嗰啲相喎。哇咁得意嘅，黑人都會做埋我哋啲生意嘅咩？佢話係啊，非洲都有人買緊㗎，原來。哇！非洲好窮喎，大佬，梗係啦。佢話儲1年錢啊，先買到一部 P90啫，犀唔犀利啊？揸住啲機啊，我俾佢睇，佢俾我睇過嗰啲 video 啊，揸住嗰部 P90啊，喺度跳嗰啲草裙舞啊！即係嗰啲土著舞啊，好犀利！非洲都落到貨啊，唉，犀利！咁咧嗱，我哋部機嚟講咧出名啊嘛，梗係有人抄啦，係咪先？我1月份嘅時候，喂你淘寶網買2800幾蚊一部喎，咁樣，我話一定假嘢啦，係咪？真係有人走去買咗件貨翻嚟，拆散晒，冇 PEMF 晶片嘅，假嘢嚟嘅。有啲人落咗貨。俾件咁嘅貨俾佢，圓形嘅，甚至乎有啲釘嘅添。咁有個朋友佢話：喂唔係喎，我揾到網上有部 P95嘅喎，勁過你嗰部喎，P100都有喎。我話咁犀利，我話。咁我問公司：喂有冇 P95、P100啊？公司都冇出過呢啲產品，點會有 P95啊？假嘢嚟嘅即管買唔擔心嘅因為咧都係假貨。有啲咧。有個 P 字，中間咧冇個 L 字大草，都係假嘢我就喺度心諗，電子產品、電器產品，你真係唔好買業務牌嘢，唔係電鬼死你，冇保險賠啊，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咧講咗之後咧，冇一個人會買嘅，全部都係買正牌正貨，又有呢個奧運選手做代言，又有保險又有攞到個代理權，咁你話係咪何樂而不為呢？甚至乎你介紹幾個朋友，部機可以唔使錢添喎。嗱，咁呢啲呢我就唔講啦，因為呢我哋呢度呢亦都買咗個保險啦暫時嚟講呢，聽個公司講係未賠過嘅，嗱，咁我哋呢每年都有新產品，上一次嘅新產品呢就係眼機啦，係咪
其實嚟講呢，部機嚟講呢，我喺淘寶網都見過類似呢啲嘢嘅，400零蚊一部嘅啫啊！咁但係呢，點解會賣貴啲呢？佢原來有一個呢叫做低頻嘅 PMF， 佢能夠呢可以令到你眼呢嗰個衰老嘅情況呢減慢，損傷咗個地方可以修復，炎症佢都可以呢修復翻晒嘅嚇。大家有冇試過嗰個眼機㗎？試過眼機舉一舉手。哇！好多人都試過，亦都有啲未試過。咁我建議你咧，真係要試下嚇。其實部機嚟講咧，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嗰個晶片，因為咧佢有一個叫超低頻嘅 PMF 7.5個 MHz， 咁咧就會係全球首創嘅一個咧眼部嘅 PMF 即係儀器嚟㗎嚇。咁咧令到佢嗰個眼第一啟動眼部嘅細胞，改善呢個衰老問題，包括老花、改善黃斑病變、改善呢個炎症。有冇試過咧爆血，即係嗰啲眼爆咗微絲血管啊？有冇試過？大家有冇試過？佢原來咧有啲見證咧，佢話咧用呢部機，試過有個女士爆咗3次嗰個即係嗰個眼啊，即係爆晒，哇紅得好緊要。頭2次咧都係滴眼藥水，第3次唔滴，就係用呢部機，一日做6次，2日搞掂翻，犀唔犀利啊？2日搞掂翻嚇。咁另外亦都有啲炎症微絲血管嗰啲，咁咧都可以改善。呢度咧我就唔講啦，但係咧我哋嗰個眼機咧非常之好啦，我自己試過咧，即係好易咧就係瞓覺嘅嚇。改善黑眼圈眼袋嗰啲微絲血管白內障青光眼黃斑病變近視、遠視、老花嗰啲，好多咧都搞得掂，係嘛？我有啲朋友咧就做咗嗰個白內障，有一邊眼咧就未做，佢咧就試過之後咧，哇都好正喎，即刻買係嘛？因為好少儀器咧係幫隻眼嘅咁我哋就全球首創啦咁我哋公司嚟講咧，其實咧定位咧就係一個叫小家電見唔見到有陽光、空氣、水同埋地磁陽光我哋有呢個火神吹啦，又有呢個空氣又有巴馬嘅負離子機啦，水又有嗰個H 巴嗰個氫樽啦，仲有咧地磁即係天時啦、空氣啦，呢啲咧人體必須要有嘅元素咧，我哋都有。我以前咧做嗰啲補充品嘅，咁咧賣嘅時候咧一賣出嚟咧，哇！點解咁多人都係買你又買嗰啲咩 A 公司啦、B 公司，哇好多競爭，但係咧家電咧就少啦，咁所以咧我哋咧賣得非常好冇乜競爭者可以咁講，個定位定得好。第日會唔會有 Olila 電視機知唔知？會唔會有會唔會有 Olila 嘅雪櫃唔知㗎會唔會有電視機雪櫃冷氣機甚至乎洗衣機咁樣都有喎。我咧上一次好得意，我一入到去公司，哇咁勁嘅公司，點解會有個機械行嚟行去嘅 Olila 嘅機械犀利喎，行嚟行去喎。有冇去過廈門邊個去過廈門㗎？呢度係嘛？細睇好似都㗎，係咪有個 Olila 機械犀利啦，嗰個咁嘅嘢係嘛？行嚟行去，我以為淨係賣腳機咋公司，原來唔係㗎。咁好犀利啦。咁呢度咧其實咧都係講公司嗰啲實力幾勁剩嗰啲啦，低技術。其實我哋嚟講咧，本身咧嚟講咧，部機真係好平，1000蚊啫美金有啲人咧就賣2000蚊嘅，1000蚊入場又得，2000蚊又有槍又得。咁我哋嚟講咧，其實而家慢慢咧都多人賣2000蚊起步㗎啦，1000蚊都即係少啲。決定帶一部回，全家有得用。買一部唔係淨係用自己，全家人都可以用到，甚至乎朋友都用到唔講啦呢啲。咁我哋嚟講咧，亦都係有一個叫做國際市場啦，係咪？買咗部機，咁就已經可以咧係即係可以代理到部機可以做生意㗎啦。咁我咧本身都係生意人啦咁樣。咁其實咧，我好多咧都好多項目嘅，我其中有幾個元素啦咁樣。第一樣嘢咧，嗰件產品一定要獨特啲先嘅即係唔好太過
太過普遍啦，係咪？第二咧，嗰個市場咧一定要喺個爆發期嘅時間咧，你入去咧就最好嘅，係啦，即係話咧嗰啲豬啊喺個風口位嗰度行過咧都會識飛嗰啲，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啲咧，呢啲嘅生意咧，你係做好易做呢啲。咁好有幸地咧，我接觸到 Only Life， 真係俾我捉緊咗呢個咁嘅機會，我就喺呢度入咗嚟，而家咧就爆緊上去。嗱，爆幾耐我真係唔知，但我就睇咗個數目啫。香港有700零萬人口，超過150萬係老人家60歲以上。咁你諗下個市場有幾大？香港嚟講咧，只係賣咗2000零部，其實都唔冇添啊！有啲人賣2000蚊一部嘅。咁你諗下嗰個爆發期係咪犀利啊？係嘛？如果今日我同你講，我揸住樽維他命 C 俾你，叫你買，你買唔買到啊？維他命 C， 喂都慢賣啦，講緊係30年前嘅嘢啦。維他命 A、B、C、D 都賣過晒，叻啲 M&M 喺你買埋，係咪 ？AKG 嗰啲而家比較新啲 ，SOD 嗰啲夠勁啦，係咪？即係唔好話我啦，我拎樽 SOD 出嚟，個個都識嘅，已經冇得賣啦，競爭太大啊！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係一個捉緊時機嘅機會，係啦，做生意咧一定要有個時機，觸覺敏鋭。OK， 嗱咁啊，好多人問我喂點樣做生意㗎？你賣得咁好咁樣，其實好簡單，乜嘢都唔使諗，試過覺得好嘅，點賺錢㗎？帶2個朋友嚟得㗎啦，基本上乜都唔使講。不過咧今日體驗說明會點都要講啲嘅。咁咧嗱，以下落嚟咧，我咧就唔講呢個，即係我就唔講嗰個點賺錢啦。不過咧有個朋友咧比我講得更好嘅，嗰個咧就係阿 Ray， 係啦，俾啲掌聲阿 Ray。咁啊而家咧呢個時間咧就要俾阿 Ray 講。